逃離香港最靚嘅屋苑，唔揀呢度揀邊度？呢度唔係三鄉，唔係神灣，唔係呢啲山卡拉嘅地方。呢度係珠海，我哋依家喺客廳呢個位置，呢個客廳開間嘅話咧係6.8米嘅一個開間，同陽台係打通咗嘅。呢邊陽台望出去嘅一個景觀咧係睇湖景嘅，係冇任何嘅一個遮擋。呢個單位咧首期10萬蚊，月供5000零蚊，你就可以攞低啦。咁依家我哋先從入戶呢邊睇起，入戶呢邊嘅話咧係一個電梯，2伙人家嘅，跟住呢邊咧係你自己嘅一個獨立空間。跟住呢邊嘅話咧係一個子母門嘅一個設計，跟住入嚟呢邊咧係做咗一排嘅鞋櫃啦。跟住呢邊咧餐廳嘅位置就可以做一個6人或者8人嘅都冇問題。呢邊一個飄窗嘅話咧就同陽台呢邊咧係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效果，採光非常之靚仔。跟住呢個廚房咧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跟住3個人4個人同時煮飯都係冇問題嘅。再睇翻我哋呢邊嘅長輩房。呢邊放一個1.8米嘅床，跟住再望翻呢個湖景，非常之靚嘅。呢個位置翻香港有直通巴，可以直接去到太子同埋荃灣嘅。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呢個兒童房咧就係270度嘅。咁過翻嚟呢個主人房咧，呢個主人房都係套間嚟嘅，而且做過270度嘅一個飄窗同埋呢個衣帽間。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繫我。拜拜。